好，喂，薪火相傳一下先。哎呀，咦！哇哇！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偷啲火先。OK。有冇個？而家咪錄緊。耶，係我呢邊係嗰邊都錄緊。哇！小心啊！小心啊！係啊。呢度仲有幾支啊？可以整個曝光之後畫射字。係啊。咁近係我嘅嘛？哇！呢個好睇啲喎。哎呀，呢個靚啲喎。哇，好近啊 Anna！喂，喂，冷靜啲啊！你好似嚟你使唔使？咁樣都可以。Ringo 係咪幫你影相？Ringo，喂，影。呢個1、2。係啊，好大煙啊！其實睇唔到㗎。哦，可以換嘢啦。我呢度執翻，應該要執翻呢啲。係啊，喂，要執翻啲嘢，唔好抌喺地下喎，各可以位。寫嘢㗎。係咯，點樣可以比較曝光啦。哦。通常係有火種等佢自己。哇！好似未熄晒。喺度睇緊係嘛？係啊。喂，我唔見咗。跟住咧。